阿歐太太人哋講係啱嘅，婚姻大事唔同買把菜喎嗱。咁係嘅，娶老婆唔同話買把菜啊！就算你當係買把菜，你要睇佢新唔新鮮啊嘛。即係結婚唔同買菠菜，買埋結嘅婚姻，將來一定唔會得到好幸福嘅。唔係話唔好，婚姻大事唔同話買棵菜咁簡單喎。咁梗要考慮，唔同話買棵菜啊！你話係咪？嚇，好啦好啦好啦。不過婚姻大事唔同買棵菜噃，等我哋考慮好啩。咪婚姻唔同話買棵菜噃。咁就你知啦，婚姻大事嘅係嘛？你估買棵菜唔係買賣咁。不過娶老婆噃，唔同買棵菜喎。你俾我考慮下得㗎。哦，婚姻大事嘅嘢唔同買棵菜噃嚇。咁啊當然啦。大哥，你估娶老婆好似買斤菜咁易嘅咩？我正話同你講過啦，婚姻大事唔同話買棵菜喎。婚姻大事，你估買棵菜咩？哦，得唔得好閒啫，會勉強你㗎。娶老婆，你估同佢街市買棵菜咁易嘅咩？